狗啊嗰啲嘅趣味，究竟有用中波狂，咁係有用一個掉炸彈神器。今日搞屎山有冇我仲未解？點解要一日都冇2人嘅？ Let's go。破120天。OK。我嗰日突錯嚟冇用咯，我掛機價31。掛機邊有好人？我企原地掛機，然後我就開睇其他 Apps。聽落唔錯。我喺度掛機啦，我認真話，加開水片啊，終於應該唔得啊！第一件事亂撳起嘢，然之後害死咗自己。呢個掛機用地圖，我都知道你得中火球，你個噴火槍唔可以攞嚟點燃料咧。呢個可以回答我呢個問題咧。作者，有夜晚，首先咁中意搞呢一套做咩啊？成日都係第一日即刻1秒夜晚，係咪幾想速通啊？速通回家。速通老家啦已經。你知噴火槍會用係噴火槍會用第一人稱嚟玩嘅。一個噴火槍厲害，呢但係實力該佢啱話呢個實力又即刻飛有咗，呢個燈塔好難行咯，我哋講電腦容易啲行過樓梯都咁難，仲點樣做森林地最勁人啲？OK 跳開。呢好似仲有一個講下周少自然熄火嘅，我真係會關。都俾兔仔殺死咗嘅。你俾兔仔？都俾兔仔殺死咗。哦，你俾兔仔殺死咗。你上一次俾紅蘿蔔上呢間。依家你俾兔仔殺？兔仔紅蘿蔔一樣吧？啊，一樣一樣。一個俾人食嘅，一個係食人哋嘅。我救唔到你啊！我哋知人㗎。等都等。你開過啊？有燃料太好啦！你啲燃料攞嚟幫我補充燃，要留翻啲燃料俾我啊！我攞嚟做嗰個重火狂嘅燃料啊！得啦，剩低啲燃料擺喺一個位置，我知入。哇！作者最勁發達。我話我之後由你即刻抌咁夠嘢，唔好再抌啦！一陣間去抌1億噸嘅嘢出嚟啊！嚟我哋就睇下作者俾咗幾多嘢我哋。你有抌邪㗎寶石，係咪驚我哋跳得太慢咧天數？我覺得應該可以掛機掛到1億，即係冇咩意思啊！掛500嚿木頭，我第一次。一嘢升級都咁多。哇！直接爆，最中意聲音嗰度嘅45。哇！聽落好爽，我仲起漏咗一個，唔爽。你路邊燒幾隻羊咪得咯？我想講呢個帽點樣除落嚟？乜鬼嘢？我一除就玩得太多跛佢，路邊曬一隻阿爾法羅。幾好煩！我使唔使做一個挑戰？每一次殺怪，盡量都用呢個嚟殺，呢個真係一個小挑戰。然後咧，我就有小朋友嘅午餐盒咯，係俾我食噶。我夠小孩。呢個今日更新咧，係小朋友咧有職業。咁個小朋友職業係咪有4個油可以話？即係4個小朋友。佢我覺得你俾物資唔使攞咯。
望住我哋技術啦，各位觀眾，呢啲叫技術 ，OK。我唔會死嘅，死咗真係好笑。上一次俾紅白殺死，我點會俾紅綠馬殺死啊？我訂閱我自己當然唔會啦，訂閱唔到自己嘅。我包啲先。做乜突然之間俾蛇眼冇射啊？我喺外邊，你喺度，我俾蛇眼冇射，有咩問題啊？到底？即係識得揾啱時候嘅喎。我依家已經，你知唔知作咗位冇揾得咁啱嘅時候啦？喺外邊嗰時先近尾。我而家卡機啦，我呢個。嗱，我開第三人稱，而家陣間卡機。開個係第一個小孩呢度啊！我呢度幾百個邪教寶石，係咪作咗你？我唔知講乜嘢好啊！我係加入管理員袋之所啦，今次唔使過嚟啦，而家唔需要嚟啦，因為我而家管理員袋子，係話一堆牛扒，係咪驚食得唔飽啊？晚飯啊？晚飯？救我救鹿小鹿救我啊小鹿，真係唔係叫你救嚟救我啊！我叫小孩啊，你小孩咩小鹿 ？Hello 小鹿，有咩意見啊？一直企喺外邊，你又開心咧，一直呢啲小鹿鬼一睇就知好開心啦。佢嗰度呢度好似有啲隱藏通道，冇記錯，你睇下。你小鹿。失我個宿失所未啊？好嘅，我哋而家睇下，係啊，好似冇咗咯。有而家就跳，小鹿走咗太好啦，終於可以攞我啲嘢啦。真真想俾幾多嘢我啊？你知唔知我成個小孩入口全部都係？好浪費物資，呢唔叫浪費，呢叫做浪費物資。我呢個係開寶箱啦，有個留翻俾我。我覺得你起得，我覺得，你強迫症真係幾嚴重。你起得幾好下喎，我唔係強迫症。我真係覺得你起得唔好企得咁好啦，好到滯，我哋都唔知講乜鬼嘢好咧。你唔識咩啊？你自執，我喺路上執嘅。你哋要咩女巫啦？因為我哋而家玩 Minecraft，仲有一個係咩啊？邪教冇成嘅，今次真係邪教啦！真係好多邪教。整個 TNT 俾我用下，我就俾 TNT。又你作者呢個拿開咩？我幫你增加火力，我哋需要增強火力啊！哇！哇！又有一個寶箱啦，其實一直都有呢個寶箱之一。喂，合理咩作者？喂，作者合理咩？點解呢個寶箱喺個氣球上邊嘅？唉，合理咩作者？喂，如果作者開，作者呢個寶箱開嘅話，我必須要舉報呢個寶箱。用手攞咯。紅甲嘅。可以啊！哇！各位觀眾，最勁武器嚟啊！直頭可以，我幫你試。有嗰個巨大袋子啊，冇嘅，乜你又有嘅？即係你冇咁讚我哋呢次，講笑就嚟同我背我呢度啦。
見你有訂閱我，所以我叫管理員俾咗你啦。因為你有訂閱我，我覺得呢個樣好似有啲好正常，好正常呢個樣。你放心，呢個樣冇咩問題，你放心。啱咩都冇講。咁多藍骨，記得餵養呢個小朋友啊！依家都唔使攞把刀出嚟就知。呢度有啲裝備，因為你有訂閱我，所以就會有咁多裝備。如果佢想有咁多裝備，快啲訂閱落去。終於有油啦！終於，呢啲油需要極之保護，因為對我嚟講呢啲油好重要。好似浪費物資啊！呢個窿我俾齊夾你啊！係啊，我真係覺得呢個浪費嘅木頭。一係我卡住咗我度。有冇卡住咗咁屌啊？唔好阻住我！唔好阻住我救小孩得唔得？知你企喺嗰度係咪啊？專門阻住人哋做救小孩係咪？你人哋去救你，唔好阻住手 OK， 唔好將佢擺呢度，擺得太完美。其實呢個藥水有啲回復一啲袋。OK，一半啊。我失敗挑戰。仲話我要試下全程只用噴霧槍嚟攻擊，又跟住用咗其他槍嚟攻擊，失敗。喂，哦，1秒失敗，連乜嘢都唔使講先失敗，再睇得好落去。我嚇？等陣，應該唔會吧？咦？我手電筒咧，作者還我手電筒，作者你 ban 咗我手電筒啊！你個手電筒好耐。哦，呢啲油柱啊，油站啊。喂，你講。OK，由我哋要裝油啊！裝油都唔識裝而家。OK 就唔裝啦。唔知點樣裝嘅嘢就唔好裝。阿爾法林咩係咩叫技術啊？即係留喺屋企都可以死嘅。點解紅蘿蔔殺死咗？我俾人攞殺死咗，我要復活咗啦。啲碎片嗰啲人用啊，我覺得其他小朋友好可憐咯。多袋嘅。佢驚你唔夠偽裝啊！我仲有啲奇怪聲音啊！我想回答一下咯，咩聲音嘅？總之好似咁多奇怪嘢 OK。你點乜碎入5條翻到嚟？有我啲朋友到底成日都俾兔仔打死，啲實力係咪真係勁到咁樣啊？唔係啊，佢識飄㗎，飄咗啊！你叫官嚟過嚟 ban 咗佢咯。你冇證據開啩？飄咗咯佢。OK，一火一出仔要裝燃料啊！而家咩啊？幫我打下隻兔仔，如果冇嘢咁，即係你嘅問題咯。有冇裝燃料嘅？作者，我解釋一下。作者，我出嚟解釋一下。如果有裝燃料咁掂啊？
喂，如果我冇俾兔仔殺嘅話，你就要咁賺我嘅。我啲朋友俾兔仔殺咗，有可能會輸一隻兔仔嘅。隻兔仔好勁啊！勁到咧，我一下就唔小心嗨錯就殺咗佢。但係點解俾兔仔殺死㗎你？你做咗節目效果啊，老兄！喂，浪費晒啲復活啊！你講呢個係咪浪費你復活㗎？我呢個大樹咧阻住晒。得啦，我想問你個窿係咪俾邪教入嚟㗎？不如你唔好擋啦。邪教唔嚟咯。我知道邪教唔會嚟，但係其實你整呢樣嘢嘅目的係咩啊？哦，好好睇啊！我你講，我俾你呢埲牆，我拆咗呢埲牆去，我需要你嗰埲牆做啲嘢。我唔係要你埲牆，我係需要你埲牆嗰啲位置嚟做嘢。咪太一直阻住晒嗰啲嘢，你知？南瓜頭，作者懷念南瓜頭啦，出嚟啦南瓜頭！哇哦！但係作者俾咁多防禦難防做咩？防禦屋企，係咩意思啊？你作者？我你講啊！你整完呢道牆，等於冇整到，我幫你加工仲要，等於都係我幫你整，真係多謝你。至少我唔需要整滿牆。你整滿牆好簡單啫嘛，隨便一下就整完。我覺得你整完，我覺得你整咗等於冇整。呀！呢個窿係咩鬼啊？俾邪教嚟啊！通風啊！如果入到咁點啊？呢度啊，食蛋糕。應該係你啊！仲幫你做收尾，真係有咁好人嘅。又堅強斧頭啦，我哋俾你激死啊！等我嚟呢度做咩㗎？嚟幫你收尾啊！ Yes。我嚟揾你拍影片，唔係揾你嚟亂咁佈置嘢。由呢度多一個窿，又俾邪教你係咪？我嘅包頭，好醜啊！我覺得啱啱觀眾應該都笑瘋。作者下一次講之前可以講一聲啦，你只係嚟講。之後俾人跳過，真係服咗你嘅。呢個真係幾真係。頭先佢就話呢個小朋友失蹤，可唔可以唔好去收聲先啊？有兩個邪教互相望一下，然後咧，然後佢就一直喺度釣魚，唔知佢發生咩事。然後呢個怪叔叔又一下用條魚打到佢，我真係完㗎，但係咪有條魚用魚哥？點解而家呢個發生咗啊？我覺得我小朋友先係最勁咯。Hello， 我已經有我小朋友啦。都有矛啊！但我哋有呢個喎。快啲用你真正實力啦！秒殺嗰隻嘢。一陣餓死啊！我個小朋友，快啲俾佢食，俾生肉佢食。講笑啫。我哋唔係呢種虐待小朋友。好多人快啲挖出石油了，食蛋糕啦！快啲，雖然唔係紅蘿蔔。佢一食，我以為要佢蛋糕。我呢度唔係紅蘿蔔蛋糕定係蛋糕？即係蛋糕上插多一間紅蘿蔔就得咧。可能小孩你會食多啲咧，食多啲咧之後你就食到。我去攞盒蛋啊！我去攞。作者，你俾呢個盜版嘅玩具我做咩？呢度睇唔出嚟個碌耳咁細。等陣，作者，我舉報你，你盜版玩具我。
你唔會有出正版人，你俾盜版我，你玩完啦。仲要個碌頭咁細嘅，以為我睇唔出盜版啊？嚟，以為喺上面推銷喺我影片做。嗱，我之後就睇，之後睇下我打馬賽克。我都唔係好勁咧。我之後影片都打上馬賽克，俾你賣廣告啊！仲要買個盜版出嚟。小朋友，你應該中意我，即係擺喺床入邊咯，雖然好恐怖。一起身有個玩具一直望住你。因為管理員苦打動物或者打啲，佢傷害力好少啊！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你邊度嚟嘅動物啊？What？各位觀眾，呢個訂閱之餘，有訂閱的人先會有啲福利，OK？記得訂閱落去。係啊，要唔要過嚟坐下訂閱之餘啊？我呢有個訂閱字。我想問你點樣揾啲熊啊？呢個一直向外面揾，終有一日你會揾到嘅。可能係聽日，可能係明日，可能係下年。由我可唔可以拆咗你埲牆啊？阻住晒我一救唔到小朋友咯，多謝。俾一堆動物阻住咗喺廁所嗰度，救我啊！廁所度，你咁牛，我真係多謝。因為塞住喺廁所，男士定女士啊？OK。Oh my god！佢跟住翻到營地，又俾我朋友就係成日都係同我嘅。以前我搞一部咪今次到你，我要下嚟睇下呢個邊部機勁啲啊！睇下，我放1億隻生物出嚟。哇！呢度咁多鑽石，4粒㗎，仲係最雜啊！20粒鑽石今日總共。依家已經100零幾粒啦。有咧，我之前600幾嘅。訂閱之意，唉，好好啊！喺邊度啊？仲有粒鑽石應該仲。呢個盜版玩具咧玩咗啊！盜版玩具直接，到底睇我呢集應該改版一下變成正版啦。耳仔同我較大啲，耳仔較大啲就係正版啦。完咗啦，你玩一日就啫。鑽石魚完咗，亦都係代表影片中嘅結束。我今日影片就到呢度結束啦，多謝，所以咁我之後會話繼續玩199天嘅更新，咁你好似更新做好多嘢咁，就拜拜。